係添添，你哋有冇試過俾人誤會啊？我今日就會講一本書，叫做《被欺負了怎麼辦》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被欺負了怎麼辦？喺長頸鹿第一日返去松林學校嘅時候，佢覺得有啲事好奇怪喎。原來係隻犀牛當咗佢係一張凳啊！過咗一陣，小兔就問犀牛：我可唔可以同你坐同一張凳啊？而犀牛就好好，佢就讓咗少少位俾小兔。凳？我先唔係一張凳啊！長頸鹿知道佢一定要即刻講清楚，令到啲動物明白。但係當佢想講嘅時候，小猴子就會攞條蕉皮冚住佢個嘴，小蛇就會攞佢條尾勒實佢個嘴，等佢講唔到。而臭油鼠仲衰啊！佢放個臭屁俾長頸鹿，令到佢好暈啊！所以佢都係冇辦法可以講到。我係一隻長頸鹿啊！難道佢哋見唔到？我身上有斑點，有耳仔，有眼睛，仲有兩隻角。如果佢哋見唔到我同一張凳有啲咩唔一樣嘅地方，咁我就一定要俾佢哋睇到。於是佢就去搜集咗一啲樹枝、石頭同埋一啲藤。佢好似喺度整緊啲嘢喎，唔知佢喺度整啲咩呢？原來長頸鹿係整緊一張凳啊！佢仲話：嗰張先係一張凳，同我一啲都唔似樣啊！呢個時候有兩隻河馬走緊過嚟，長頸鹿就心諗啦，問題已經解決啦。但係小河馬就坐咗喺嗰張凳度，但係大河馬都坐咗喺長頸鹿度啊！但係河馬咁重，梗係承受唔到佢嘅重量啦。河馬一坐落去，佢就將長頸鹿砸扁咗啦。小河馬就話：等我嚟修理好佢啦。跟住佢就開始將長頸鹿啲手手腳腳擰嚟擰去啦。呢個就呢邊，嗰個就嗰邊。佢整好之後，已經令到長頸鹿好暈啦。長頸鹿第一日返學已經差無可差啦。不過至少佢而家冇人再坐喺佢身上面啦。但係佢原來都俾啲雀仔當咗佢係一棵樹，企咗喺佢啲手手腳腳上面啊！當長頸鹿喺度諗緊辦法嘅時候，好似有人喺度監視緊佢喎。長頸鹿就好肯定咁樣話：係，一定係人類，佢一定會知道我係邊個㗎。嗰個人一邊走過嚟，一邊話：睇下呢啲斑點，真係好靚啊！於是佢就將長頸鹿綁咗喺佢架車上面啦。但係原來嗰個人都當咗長頸鹿係一張凳，咁樣坐咗喺佢背脊上面啦。到咗夜晚，嗰個人類瞓緊覺嘅時候，長頸鹿就偷偷咁樣出嚟啦。佢仲話：我受夠啦，我先唔係一張凳啊！佢仲喺度話：我會對下一個我見到嘅動物大聲講出嚟。
呢個時候佢聽到哇嘅一聲，原來係要見到一隻好肚餓嘅獅子啊！佢仲話：下一個我見到嘅動物將會成為我嘅晚餐，就算我成晚坐喺度，都一定要等到啊！佢令到長頸鹿好驚啊！長頸鹿好希望自己可以逃跑，好希望自己可以匿埋，亦都好希望自己可以唔好咁驚。唔得，我要大聲講出嚟，我要做自己。仲有，我好想去廁所啊！長頸鹿已經忍唔住啦，完啦，我忍唔住啦！佢就鼓起勇氣，擰轉頭同獅子講嘢啦。唔好意思啊！獅子聽到佢呢一句，就即刻望住佢，佢就覺得好疑惑，而長頸鹿好驚啊！獅子就即刻話：快啲逃走啊！會講嘢嘅凳啊！長頸鹿就即刻話：我唔係一張凳啊，我係一隻長頸鹿啊！第二日，佢將佢琴日發生嘅事同大家講，然後佢覺得一切都已經好正常啦。睇嚟冇動物再當佢係一張凳啦。但係你哋睇真啲，原來佢同朋友傾緊偈嘅時候，佢都當咗烏龜係一張凳啦。今日個故事就講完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